甄文蘭係我一個至愛嘅媽媽，佢從小就好熱愛教人讀書識字嘅。佢就喺澳門一個貧民區嘅小學裏邊任教。由於屋企距離學校要行1個鐘頭，所以每日嘅清晨6點佢就要返學。下晝放咗學之後，佢就要喺學校改簿啦。6點幾先至返到嚟屋企嘅。但好奇怪，有段時間咧，佢成8點幾先返嚟。咁原來咧就係因為喺嗰段時間有啲學生就去同佢哭訴，話佢唔可以再返學啦。由於屋企家貧，家長係要佢哋停學出嚟做嘢養家。媽媽咧就喺放咗學之後咧，逐家逐戶去做家訪，係解釋俾啲學生家長聽學問嘅重要性，同埋說服佢哋俾啲仔女係繼續讀書。媽媽退休之後係過住平淡嘅生活。但係佢最開心嘅時間咧，就係見到以前嗰啲學生係可以出嚟做嘢成才。其中最開心嘅一次咧，就係發生喺超級市場。佢喺度買緊嘢嘅時候咧，有個男人喺後邊追上嚟，甄老師，甄老師。咁原來呢個男人咧就係佢以前嘅舊學生，而家已經係呢個超級市場嘅總經理。佢話好多謝你啊，甄老師。當日如果唔係你嚟家訪，說服到我爸爸俾我繼續讀書嘅話咧，我係冇今日嘅成就嘅。咁所以我就呢個獎學金咧就係用咗我媽媽個名嚟命名啦。每年咧我收到啲得獎學生嘅名單之後咧，我就會逐個為佢哋祈禱嘅。咁我覺得咧，上帝咧係特別揀選咗呢班嘅同學，係俾佢哋有啲好特別嘅恩賜。佢哋將來咧就係會喺社會上邊咧係做啲好出類拔萃嘅嘢嘅。同學，我好開心咧可以見到你哋今日有呢個結業禮。我喺呢度咧想大家應承我一件事，你哋將來畢咗業之後喺社會工作，記住翻嚟學校見你哋嘅老師同校長，多謝佢哋一路以嚟對你哋嘅悉心教導，亦都咧等仲喺度讀緊書嘅學弟學妹努力學習，好似你哋咁樣跟隨耶穌行佢哋以後嘅路，將來可以亦都喺社會裏邊幫助其他嘅人，為社會係作鹽作光。喺我確診咗癌症末期嘅時候咧，我身體好軟弱。當時嚟講，我所有事工、所有教會嘅服侍全部都要停止。我就會深深體會到咧，原來以前我身體健康可以行得走得，全部都係神嘅恩典嚟嘅。神係好好，喺我危在旦夕嘅時候，佢係將我呢個病係醫好。而家咧，我係喺復原嘅途中。我記得耶穌喺聖經裏邊講過，如果有啲人肚餓，你俾嘢佢食；冇衫着，你俾衫佢着；冇水飲，你俾水佢飲。你咁樣對呢啲人做嘅嘢咧，係等於對我做一樣。我就覺得我哋香港社會好多人係需要我哋幫助。我喺呢度鼓勵大家係參加 Manna 嘅事工，因為喺嗰度有好多嘅唔同範疇嘅工作咧，都係等住我哋去參與嘅。希望大家盡量抽時間去做啦，多謝大家。